讲翻呢一个嘅剧情嘅上回提要，就系、是、咧本身咧，我哋应该系呢一个嘅本馆系嘛？呢、這个叫做呢一个嘅大宅嘅地方咧探险嘅。之后其后咧，我哋由呢一个大呢一个嘅大厅呢一个本馆攞到一条新嘅锁匙，就是、可以去到呢一间别馆嘅，系啦。OK， 咁啊，大致上。嘅情報就係咁啦，然之後咧入面咧就係、是、有個怪物會一路追住我哋嘅，同埋身上依家我係有兩條或以上嘅鎖匙咧係應該要開嘅，包括係呢個101啦，同埋呢個幻形迴廊嘅鎖匙。咁我哋出發啦，要好，我哋嚟啦，去邊度嚟啊？哇！一入嚟即刻会播音乐，佢都几恐怖。哇！我记得上，我记得琴日俾你揼咗几拳。101呢度啊，有个影喺嗰度。呢度有个嘢，一条执咗先。哇！大礼堂锁匙。OK， 呢个咩影嚟啊 ？Do you 咩啊？睇唔切。有冇翻译做嗰份友 ？Do you 咩啊？睇唔切。Do you 咩啊 ？Do you 哇咩？我嗰、那个字系咩？物理咁解啊？冇记错。哇！嗰、那个系咪有得入去啊？啱头先。喂喂喂！佢嗰个咩锁匙啊？头先大礼堂啊？哇！咩地方嚟啊？呢个有冇怪入嚟噶？呢个冇怪噶？咩话？一个缺口，看嚟呢一度曾经有嘢嘅，上面写住葛丽德、艾维拉斯特，身上满满锁匙，系啊，锁匙持有人，拉斯特、艾维，使用东西，哇，唔系话三个文章、啊、要储，呢度就系我哋要储嘅文章嘅地方啊嘛，因为咧，根据我哋嘅线索可以见到咧，就系、是、咧。要收集三款唔同人物嘅文章去到，开嗰个锁匙嘅，开嗰道门。咁头先大家见到我哋其中开咗一间101号房啦，啊，下一间就要去揾幻影回廊锁匙。幻影回廊。呢度我哋俾佢揼咗一拳啦，之前。喂呀呀呀呀呀！哇！哇呢、這个难搞，哇咁多只啊！呢间，哇唔系话，哇呢度如果出咗只绿色嘅我就玩完噶咯，老实讲。佢呢度出一只绿色嘅追住我就死咯。喂！一开口仲即刻出只绿色，会唔会？俾咩嘢嚿？葛丽德，我哋得到另外一位嘅文章。呢间就系纯粹执文章用嘅房间啊嘛。我系争一个，哇吓鬼死，黐线！好难啊，都几难。哇，有机会喺二楼啊，我觉得呢度左右两道门。呢、這个，哇吓鬼死，追啊！呢个好似系呢个咪揿掣噶，好似二楼走廊啊！幻影回廊。哇！佢无意中我喺度黑暗中见到你，好多只喎呢度，点搞？呢间咩嚟噶？有个黑影，扭曲角色爱好者，唔得闲睇啊！已经下边有嘢入边，冇。
我要即刻哇哇哇劲快攻速，呢只分分钟劲过头先嗰个拳头佬。哎，有啦，艾维。咁我哋已经得到三个徽章啦。哇，唔可以行咁远啊！左手边有个半斧喺度啊，呢度有个半斧喺度。即刻走。嗰个房间喺边呢？艾维嗰房间喺几多楼啊？死咯！边间房啊？唔紧要啊，你慢慢揾。唔系呢度啊？谂下先。图书馆。嗯。系咪呢度？系啦，喺呢度啦。好，郭丽德，识唔识 save 我？你不如翻去 save 先，有啲惊，系唔错。好，我瞬间得到三个徽章啊！郭丽德、拉斯特、艾维。哇，系咪有金毛嗰条友打啊？大佬。如果佢一定要有白色光嘅，点解有红？左下角见到有红线，咩嗰条？点解要咁暗呢？哦，一步一惊心，呢度？哎，锁匙，子弹系嘛嗰个？冇错，子弹。通常呢啲打 boss 之前都会系有子弹执嘅，各位。根据我玩呢一个嘅 Bio 四吓，光明之路。哇，咩事啊？唔好再唱啦！顶！唔好再唱啦，师傅救命啦，大镬啦依家！等等先，我要 set 翻个键盘先。哇！即刻破坏晒成个咩？哇！呢个睇唔到血喎。睇唔到血喎，呢只点搞啊？哎，搞掂！哇，咩事啊？哇，冇咩事啊？搞咩啊，大佬啊？熄唔得，熄唔可以熄咗佢。呢个都二打，因为我装咗。啊！装咗呢一个嘅击退敌人，呢、這个超劲咁样，哇！搞咩啊，老兄？哇！202，今日都系唔可以玩太耐啊！啊，喉咙开始又唔掂啦，冇事啊，各位，长期处于雪花状态，呢、這个。呢个系嗰个 CCTV 个画面，唔系嗰个 video 嘅片段。哇！重播紧，冇事。终于该死嘅音乐终于停低咗啦，各位。有部机就咁嘅歌。只 Game VGM 咁特別啊！爸爸的妹妹叫姑姑，完全冇聽到佢個咩咩地方？台上面有個開住個盒，裏面乜都冇。我諗咧有人攞咗入面嘅嘢，但係邊個會嚟咧？咁我一出去咪即刻？咦？咁會唔會一出去即刻有人入嚟咧？真係留低啦，加入我哋啦！
走啦。哦，一切都系主角有玩过，主角是精神病人。好啊，呢个作者呢、這个主角一定系就系个作者嚟。而家仲要翻翻嚟呢一个黑色地带个位，又翻翻嚟呢一个命运测命运大考试又话。简单的问答游戏，假设小明由于绘画和散布这个儿童淫亵的图画最终入罪，你认为这件事情的责任在哪里呢？哇，是做什么这些东西出得街的吗？大佬出不出得街的你这只 game 门上写着小明恋童癖是没办法容忍的。 OK 出不出得街啊，作者小明应该咧管好自己，唔散布出去冇人知哦。OK， 即系话咧不啊冇人冇散播啊就唔会有事啦，静少少就赢啦。门上啊写住法律，国家法律太过封闭啦，保守啦啊，即系话咧其实唔应该规管得咁限制嘅，唔应该咁局限嘅规管。法律啊，小明咧并冇真正危害任何未成年人。哇，四个都好似好有道理咁、啊，已经谂紧花画面系咩，或者主角就系俾人 CCTV 紧啊，到性内嚟个存在中方啊，系啊，责任存在 XXXXX 方。嗱，如果照正常作者要我答嘅话，应该都会系三或者四啊嘛，国家太封闭啦，哎呀。第二个就是静少少啦，吓静少少就 OK 啦。第一个就是呢一个嘅正义嘅英雄，第二个就是静少少就会赢。第三个咧就系咧啊，去到讲呢一个法律嘅一个个系统啦啊，呢个都系讲紧法律嘅嘢啊，就系、是、小明咧并没有真正实际咧危害任何未成年人，因为佢哋。佢依家呢一个罪咧，啊，佢依家呢个问题就系在于，由于画同埋散布呢一个图画，所以最终入罪。OK， 有冇呢个冇得 save 喎？吓，头先出边有冇 save？ 好似有啊 ，save 咗次啊。我觉得应该会系暂时睇系三或者四系最似样啦，因为一嘅话其实系最正义的答案啦，最正义的答案。咁二咧，二其实算系比较上系都系合理嘅答案嚟嘅，系啦。反而三咧，其实就真系有少少叫做开始有一啲争论嘅地方啊，争辩嘅地方喺度。我哋拣三先啦，不如。主角经常上 P 网啦，咩 P 网？好，我哋嚟啦。法律咧，国家法律太过封闭保守啦。哇！如果如果佢呢个作者写咗个答案系真系第三咧，其实证明呢个作者咧本身咧可能对于啊本佢处于边个国家嗰个地方咧，唉，冇人知就冇犯法啦，系啊，冇人知。我哋嚟啦，第三个系嘛？三二一。OK， 门系开咗嘅，系好合理，因为以呢个作者嘅角度嚟睇，系咪有啲大问题？系 ，OK， 咩事？好，墙上贴咗一纸简单嘅问题，你愿意承认你一个坏人吗 ？OK， 我哋再睇啦，第一个答案，愿意。OK， 第一个就系我愿意，第二个就应该系不愿意啊，系第二个不愿意，第三。呢、這个有少少唔同喎、啊，系咪呢度有个门啊？唔系，呢、這个你乜水？咩叫吸爷爬大佬？你俾少少，俾少少啲咩大佬？俾多啲词语得唔得啊？佢完全冇考虑过一啲其他地方嘅玩家，虽然佢我谂佢应该都系真系净系俾某个国家人玩。呢、這个问题啊！你愿意做呢个坏人，一个就愿意，一个就不愿意啊！冇讲明边个国家，三福表示 yes， 啊麦金表示不愿意，啊 ICK 都系话不愿意啊，
我是个坏咗嘅人啊！啊，坏咗又即系表示系 yes 啊嘛。我自己会拣啲咩呢？其实 就算我系咪以呢个作者嘅角度，我都觉得我系可以承认自己系个坏人不愿意啊！有冇服喺度呢？如果答不愿意，我觉得会死噶，其实。认本身就系唔使认噶嘛，但佢就系要你坦诚去自己去承认呢一个自己已经系坏咗嘅人咯。啊，虽然你本身就系一个坏人，系啦，但系佢系要必须要你自己承认你系一个坏人。用枪射下系嘛，好贵喎啲子弹，咁贵，好啊，开一枪，开枪边度？你拣左定右？拣。揀左定右啊，冇反应啊，好，我哋先自认咗先啊，我觉得应该系愿意啊，如果个答案射黑影啊 ，OK， 我哋又有新一个答案出咗嚟，我哋去射黑影，佢咩吸夜牌，究竟系乜鬼嘢音嚟啊，大佬，准备受死啊，三二一啊，冇事啊。好，佢条问题系预设咗你系坏人系嘛？咁快翻嚟了，写第三条走廊中间啊！哇，写好多法啦，已经蚀晒本，写多法啦，最后一法啊，冇事。好，你愿意承认你是一个坏人吗？好啦，我哋答是啦呢度，三二一。好是冇事的 ，OK。好啦，我哋嚟到有个 safe 房啦。我哋先唔好同呢个黑影讲嘢先，因为我惊危险。好嚟啦，最后听日交笔，最迟听日交不切选题，咩字嚟噶？嗰个系我冇睇错啊。最迟听日交不切选题，就明天再思考选题。我唔知佢讲咩喎呢句，我冇睇错啊嘛啲字。啊，不愿意喎呢度有个，我哋先试下嗱，你答不愿意应该系会死嘅吓。诶，本嚟开咗，咦一样嘅喎。佢两道门都入到喎，好似我唔知佢系我入到嚟之后，佢触发咗唔同嘅事件啦，定还是系两边都得咧？真系唔知啊！如果要试，就系翻去单纯心理测验，双重假设嘅盲点，是定否都系坏人啊？好啦，我哋行前去啦，里面有东西，咁我都要入噶啦，系咪？进入。好似什么鬼啊？不怕，我喺边度嚟噶？点解会二字喺度？进入，哇！哇！识唔识咁快啊，大佬？我两秒都死咗。等先，我去厕所。等。好啦，咁真係唔係入嗰間啦，真係好麻烦呢度，我真係唔係好鍾意佢呢一个暗暗地嘅位。喂，唔同咗嗰條路。嘩，四二入呢間。一咩嚟㗎？一二三四。三系一二三四，我哋先入一。喂，哇，黐线，咩事啊？行迟少少，哇，行迟少少都俾人吉低能嘅，真系。哇，真系心脏病发人士玩得你 game。呢度系三。心脏有事真系唔玩得嚟嘅，劲恐怖。四，
入耳。唔好嘅，唔好嘅，唔需要惊呢啲假象嚟嘅。四五，头先我入几多啊？死啦，唔记得咗。头先入二，入三，三喺边？好嘅，千祈唔好惊，一惊你就输噶啦，一惊你就输噶啦，千祈唔好惊。一二三四，跟住入四试下先。千祈唔好惊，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啊？哇 ，feel 到有啲手震嘅感觉。哇、哦！入一入一入一。入二入二入二，去边啊？而家要四五入入二，二入呢度，三喺右边，系三喺右边。咩事啊？头先我入三啊，跟住四，点搞啊？依家喂，系咁喺呢度出现咯，我都又要死啦，应该好快。诶，过咗几次系咪啊？诶。点解会系咁噶呢个？应该系咁样系嘛？哇！顶我揿唔切物品栏，佢应该系咁样入嚟入去，跟住触发位二三四，触发咗个位嚟啦四。喂，唔得哦，佢系咁吉啊！点样啊？因为佢入咗模式之后就绝对打唔赢噶啦，四号出咗嚟啦，我哋绝对唔可以惊，因为呢度惊系冇用噶。一号永远都会吓我啦，再系啦，系啦，已经会再吓我啦，冇问题，呢啲我系唔会惊噶，各位。二号仔喺边啊？快啲过嚟！四大镬，大镬，大镬，大镬！哎，大镬，我要死啦！俾啲时间，俾啲时间，冷静啲，俾啲时间，揾紧，揾紧呢个四字。二喺边啊？俾啲时间，等等，好快。揾紧，揾紧，揾紧。喂，呢个又系四字。喂，喂。嗰、那个系四，咁呢、這个呢、這个系几多啊？呢、這个二系嘛？呢、這个二，哇啦！跟住系三，哇！呢、這个四字有啲难睇喎。头先二用四，我哋三啦，依家。唔好过嚟，等等，好快揾到啦。三三呢个会吓你一镬，唔需要惊，或者有鬼出嚟，唔惊唔惊。跟住四四四，跟住四四系左上角，四四地呢度好似唔系呢度门，呢度三唔系，我哋要去四四系呢间，唔系四呢个二系嘛？喂，等等，俾啲时间，好快行紧，搵紧搵紧呢间房，呢间四真难搵。出嚟啦，系嘛？四，一，一，喂，大镬啦！如果呢度有鬼捉就麻烦啦，俾啲时间。一，哇哇哇哇，呢个咩字嚟噶？
四啊呢个，等等等等，好快好快，三错，揾紧啊，等等等等等等，等等好快，俾少少时间，呢个一有闪嘢，哎，咩嗰只？一二个二喺边度？头先我呢度见到有嘢闪，二二呢个三啊嘛，呢个二，玩不了啊！三死啦，三喺边啊？呢个二啊？哇！我看不到了，已经这个二嘛，是吧？这个二，这个二，这个四，三在上面左上角，左上角下面的粒位是。这四，这个一，四在右上，这个。结束呢个回合啦！哎，搞掂啦！排气口杀人，无限阅读，整个纸箱想攻击我，想突我去，慢慢行啦。嗱，呢度一定有鬼下，我觉得冇理由咁简单嘅。诶，嗰啲又打电话嚟啊？诶，咩事啊？我好惊，食个树先。咩地方啊？呢个啊，终于见到我想要见到嘅嘢，我都要医疗包，唉，终于搞掂。需要甲板即系船个前端位啦，我都唔知点叫喎，就系甲板啦。大灯遥控开关咁简单，俾我攞到两样嘢，肯定有鬼。前甲板，四副四副四副，即刻四副，唔好讲咁多。使用甲板锁匙，有水针，针水吗啡。镇静剂啊，呢个系可以加最大血量嘅嘢系嘛？呢度有冇鬼？冇鬼，冇嘢，冇嘢，好，开落去啦！终于见到光明嘅地方啦！诶，螺旋，哇哇，我哋要冲上嚟系嘛？哇！呢个肯定要同佢打啦。等等，执啦。前甲板锁匙 ，OK 嚟啦。要打啦，各位，准备啦，三二一 ，Go！ 哇，仲夠膽行上去，真係黐線喎！有啲咩水嗰度有，做咩有啲咕嚕咕嚕咕嚕嘅聲，泡泡，仲問好啲。哇，啲着數咁差嘅，你還在，你還好意思哭？哇，呢個樣另一世界的真喎，狠拉黑拉狠，哇！哇喂，哎哟，臭足手一嘢射爆你啊！好，又嚟玩呢咁嘅操作，诶，系咪唔射得噶嗰只？突然之间出啲咁样嘅画幅，喂，哇 ！OK， 顶得住，顶得住，可以打中喎呢度，吸得到嘅。我一定不会被捉手埋你，一埋你应该会即刻死嘅。我觉得我绝对不会被你埋到身嘅，你 UFO 怪物，
真系好激昂嗰啲音乐啊！我系嗰啲咩前线战士，系对抗邪魔嘅士兵，你受死啦！捉手控。哇好多好多喂雞啊哎呀靚到呢嗰下我、哦、一夜清咗即刻再偷多下先好好好嚟啦射爆你啦好啊爆好似我睇你唔到啊！啲捉手，屌你一顯示嗰一秒，我即刻就可以追擊你。好，呢度呢度呢度，我哋有兩條。一個，哎，大王，喂，啊，喂，哇，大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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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好在。哇太认真啦唔知道我玩开啲咩㗎細個玩开呢个打字玩开呢个咩叮当打字棒球打字有啲轻松啦对于操作嚟讲绝对唔係问题啦太多啊！左條呢？清嗰啲捉手，順便射到佢，射到佢個本體。走！嗯啊！哇！哇！三條！喂，大鑊！hit 咗下，哇！开始多啦，麻烦啦！啊，千祈唔好急啊！呢度一定烦死你啦，烦！边个埋岸就射边个先。啊，播完都仲未打完。真系一个持久战啊！开炮！我射呢啲佢都可以扣到伤，其实都几好。即系其实我唔射本体，我系稳定可以赢到嘅。啊，因为我系不断扣佢血。大镬！两个一齐射。准备准备斗水啦、还未完完了吧咩完咩言论啦、啊、睇唔到睇唔切添你还不上乜言论搞掂啦好轻松次元生物花花中本体扣四千寄生作卡俾呢隻寄生作卡其实某啲关都难呢一隻就係嗰个咁样嘅咩乜的希望係最难啊暂时其他都 OK 还可以我哋即刻要返去save啦如果呢度甲板呢、這个船舱入面有鬼就大镬啦射击由我来，你做你啊，系啊，又系嗰个乜船？玩呢个咩 Typing of the Dead 全甲板锁匙。眼前一黑，我系受害者，亦系加害者。我等系罪恶之人喺度咧，喺地狱受尽咩被唾弃嘅灵魂加入我哋啦。留下来吧，在永恒的苦难当中赎罪啦。
咋？哇！哇！咁多件黑色，边个枪？嗰位又打 boss？ 哇！咩嚟噶 ？Q 啊！对讲机咩嚟噶？重载？喂！射去扣血我，真系我嚟噶嗰个系？呢啲系我嚟噶？唔理啦，我开一发散弹试下先。哇哇唔知点打呢个。你还想告发我不当言论吗？哇不当言论啊你。有冇地方可以走啊？冇喎、啊。哦哦我射呢件是吧。哦 ,ok, 哇 ,ok,ok,ok。Okay, okay, okay.开枪嗰件就会是正体，其余兵仔全部有反伤。哇痛啊！哎，咁呢个时候是时候要用呢一个嘅加快换弹，跟住再加轻机枪或者步枪。哎，唔好啦，唔好啦，轻机枪好啲，因为佢穿透啊，佢一穿透射死我佢。哇，呢个闪光灯，哇，即刻走喎佢会。哇，呢把正，啱晒啦，呢个二打啦，轻松，已经揾到破解嘅方法啦。只要佢唔系有第二形态就冇问题啦。我哋等 CD 完。我哋等个 QCD 完咧，我哋就可以即刻触发个闪光弹。嗱，而家等佢开炮，系咪呢件啊？系啦，哎，哇，哇，影分身，我就即刻整多个分身术出嚟，准备啦，开灯。走得都几似系嗰啲咩打苏嗰啲啊？诶，呢件系嘛？好似冇啦，我哋等 C D 啦，照救，费事啊，好危险。大概一半左右就会。唔系咯，不如换翻手枪好啲啦，手枪高攻啲啊！我都用翻手枪啦。呢个人嚟，哎呀，好在边个见到啦？右下角系啦。准备拉走啲士兵，拉走佢啲兵先啊！佢啲近卫团好烦。啊！啲近卫团真系鬼烦，呢只诶唔系，睇错咗啲，好在冇开枪啫。呢、這个系嘛？呢件啦系嘛？诶唔系，佢啲影唔系嗰个嚟嘅，真醒目。先分散晒佢哋，三二一，开灯。哇，避得靓，得一半，得一半，咁好有个 Q 制用，我如果冇 Q 制劲难玩啊，真系，冇 Q 制我真系要等佢开枪嗰一下避，然之后再用散弹屈佢定点噶咯。好，三二一，喂呀，避得靓啦，唔好咁追击我啊！C D C D， 快 ！I need backup。哎呀！哇，真系俾人激死，见到啦。好，先引晒呢度先，准备开。
啊，唔好打喺度。OK， 睇嚟佢系净系机枪，即系譬如我射得佢多咧，攻击次数多，佢即刻会分身咯。用手枪咁多下，仲未分身喎佢。你睇下几狡猾啊！有作者整嗰个 boss 关嘅。准备三二一开是啦差不多打到得返哇剩回血会回血啊咁要快啲闪光弹闪一闪佢先闪唉大鑊哇痛！食个大医疗包先，顶唔顺啊！我哋带啲劲少少啦，唔得啦手枪。八二穿透三呢、這个唔八二穿透三啦吓，因为你冇办法用散弹，一散就死啦呢度。见到啦 ，OK， 右下角准备。哇哇哇哇！差一刻单啲死，把步枪真系明白，真系名副其实啊！个伤害真系够晒强。好，左下角开，喂，唔好顶住，喺边度？呢度啊？喺边啊？呢只系嘛？系啦。哦，买完啦，晒咩呢度 ？OK OK OK， 准备，哇，被子弹咁避，头先嗰下真系，准备三二一呢度。走走走走走走走，这个药两发，剩下两发，Matrix 变打被打啊！真啊，真系被打啊！哇，佢识咁样走位啊！佢可以跳去下一格，然之后再开枪，几劲喎！呢个技术想要啊！准备呢度呢个位啦，中啦，搞掂，用咗好多弹啊！用咗几多粒啊？好似用咗七粒，唔止应该。诶、欸，点会咁噶？点会做成咁噶？我以为呢个考试已经够咁简单噶，最不会做错噶，而且已经系提前一日通知考试哦，冇温书噶你哋。成个脑谂紧啲咩啊？吓，话未两句 ，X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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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衰服，喊你仲好意思喊？做乜唔直接去跳楼啊？考得唔好，而家你听我讲啊，下个礼拜如果都系咁咧，我就会咧打电话去你家长嗰度咧，叫你咧请翻你翻去。仲有啊，仲会当住全面咧，全班嘅人面咧，问你个大佬咧系咪俾乜乜乜咁蠢？你仲想话我不当言论啊？你觉得有人会信你咩？你阿爸阿妈会唔会信咧？校长信唔信咧？呢、這个邻居会唔会信呢？哇！不当言论又出现啦。T 门嘅锁匙。我哋攞到个铁门锁匙咧，亦即系话咧，铁门锁匙就喺呢一个下面嘅铁闸啦。我哋补充用咗好多，原本好似应该系十零粒啊。中国好老师，国产式教育，而家系家长方更恶更凶啊，系啊，可能以前系咁啊，我都唔知道真系，依家系家长劲好多，呢、這个魔法阵系嘛？呢、這个魔法阵有咩用啊？铁门锁匙已开闭，离开高管之后咧，高管之后就冇翻嚟嘅必要，系咪要离开？是。
系咪有爆机啦？各位，连续打两个 boss， 诶，第四章啊，依家系第三章系嘛？公馆冇地方啦，第四章系嘛？唔知咩嚟嗰个，嗰啲影系咩影嚟噶？话时话，左上角嗰个系咩影啊？系咪嗰只虫啊？咁右上角咧？唔知咩影嚟喎，右下角嗰只，咦？嗰、那个右下角个影劲似某人啊！有鬼出嚟未啊？咁好死，第一个场景竟然冇鬼。嗱，有魔法阵入呢间房，哇！有本红书仔，即刻 save。玩啲 RPG 就系要疯狂 save， 周围都系血。啊，唔知系血定颜料啊！冇事冇事，又有魔法阵，又准备咗我哋嘅白色液体啊嘛！台上面有个笔记本，睇嚟好新啊！我做得咗大牙，寄宿佢嘅身上嘅邪神之液都消失咗，但系点解我会仲喺度？即使咧执行咗复活仪式咧，亦都冇发生。第八日，我身前嘅记忆咧开始复苏啦。变得好清晰，但我知道咧呢个唔系好嘅兆头。所有记忆都恢复咧，嗰一刻咧你就玩完了。我唔想变成佢哋一样嘅怪物。如果嗰个复活仪式唔得咧，我就要揾咧，其实冇其他办法。九安娜嘅状态咧，每日都恶化，但我内心深知一样啊。喺医院地下撞到嗰个人咧，佢貌似身处咗二十几日，我唔知道我可唔可以撑住咁耐。我哋两个翻到去图书馆，想揾一啲记录咧邪教书本嘅，睇下可唔可以咧从中发现有啲端倪。但系咧毫无收获，除咗嗰本复生之书以外咧，就冇其他啦。十三，我依旧咧寻找咧逃出去嘅方式，但系我嘅情感同理智之间咧产生咗少少嘅矛盾。我嘅大脑当中有一个咧另一个声音话俾我听咧，我已经冇办法逃离呢个地方。每到夜晚咧，我就会咧握住我嘅步枪啊，匿喺角落头，祈祷住怪物唔好发现到我嘅时候，呢个声音咧就会越嚟越清晰。我的时间唔多啦，我要快啲揾到啦！终于发现啦，呢一个世界系邪神存在住，可以弱化佢嘅力量嘅道具，或者咧系同某种邪教嘅宗教制造出嚟嘅嘢有关。虽然话上一次嘅经验咧证明嗰啲咧宗教嘅嘢未必有用，但系呢个系最后嘅一丝希望。我而家咧连我小学前嘅事情咧都记起啦，说明咧我就嚟要变怪物啦。十七安娜走啦，不过咧我唔怪佢，我自己都早已失去希望。我而你感觉咧喺脑海当中出现嘅声系几咁令人安心。十八嗰样嘢咧被人攞走咗，但系感觉咧一啲都唔奇怪，我觉得系应该嘅。我哋应该咧令大家放弃一切希望，大家屈服就好啦。十九，我终于记起好多嘢，曾经快乐嘅时光喺嗰个事情发生咗之后咧一去不返，但系声音话俾我听咧，佢有办法令嗰啲人咧翻翻嚟普通嘅一日。十二十三啊！母亲，我应该咧一开始咧听你嘅说话，唔应该乱走嘅。我已经闻到咧火鸡嘅香味，今日晚餐真系丰盛。我听日仲准备咗邀请安娜嚟到我屋企打游戏。边个话女仔唔打得机？好似有人对我有啲抵触。我知道原因，但系咧我唔知道喺呢个情况应该讲啲咩。但系我唔系呢种人。总有一日咧，我要证明我同佢哋讲嘅人咧系唔一样。以死之人的战斗，安娜佢究竟系咩人呢？佢讲嘅说话一定有用，要揾呢个日记嘅主人。呢、這个魔法阵系冇用的，门上用血写住字被发现了，咩啊？哎呀，大镬啦！咁真系右下拳王，右上次2049嘅希望哦，右上2049，诶，咁左上呢？右下拳王，女人唔急得厌旧派，又要死啦系嘛？又下一镬啦，要系咪？哎，见到啦。即刻唔同咗啦，各位又精神病发作，墙上有字迹，睇嚟系似干咗嘅血写成。那个黑影问我咧，好呕心咁玩笑咧，好呕心嘅玩笑。B 人啊，个黑影问我，如果你讲咗一个好核突嘅，笑话或者点样啦，系令人嬲，系边个嘅错？我见到你手上揸住刀。哦，你劲睇啲字都劲难明，哎呀，咩事啊？低能冇啲咁样爆一幕，
哇！呢只又出嚟啊！呢只难打。喂！呢只甚至比嗰个咩2049希望仲难。左上捉手披，系咩？捉手披系边个啊？唔记得了。系咪我头先打海底海打嗰只？呢只真系难打啊！呢只呢个场景咁熟口面噶嘛？小华，嗯？哦，系有呢只嘢嘅，呢个喺洞穴打啊嘛，系嘛？啊，唔系喺嗰个别馆，哇，有个植物喺嗰度。拉克，哇！海机关，我叫系咩用啊？低能啊！开机关我行过，佢行唔到过嚟，都好咁都，又要开机关，海机关，哇！点解你会咁醒噶？佢食得滞啊嘛！我谂咪引佢过嚟，点知俾佢 fit 我一镬。嗯嗯嗯，魔法阵喺度，专登隔开啲怪啊。OK， 咁我先去左下角。哇，唔系话两只？喂，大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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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顶住我啊，橙色嗰啲。咦，睇嚟佢两条路俾人行咯，系嘛？仲未有 boss， 呢个位一睇就知 boss 位嚟噶，唔会行到过嚟，跟住冇 save 要打 boss 系嘛？真系，准备啦各位，有黄色金毛系咪要出嚟啦？啊，液体声，史莱姆，哇！行得咁快你咩嚟噶呢只？佢嗰啲肯定唔踩得噶啦，应该系嘛？哇哇哇！等等先，呢只我要装嗰个中空弹。唔系啊，佢嗰啲一定唔踩得啦，我唔可以试下踩。哎，冇用，冇用咁啊转啊！佢既然咁样显示出嚟，一定系唔踩得，我觉得踩可能扣血啫。其实我觉得咩事？变咗颜色，大镬，随机出啊！哇，俾人捅嗰啲嘢。咩事啊？哇！咩料啊？头先系喂死咗啊！哇！溶解咗，腐蚀。即刻开枪得唔得？45。好得滞哇！不过打得几快其实。哇！咩事啊？魔法啊！唔通系减伤？佢啲动作好似有啲唔系咁好。如果呢个动作系由胖虎出嘅话，真系有啲恐怖。哇！走啊！佢会捉，跟住行过嚟，我就要谂办法即刻揿啊！如果唔系，我就即刻死啦！哎呀，空炮唔紧要啊，点问题啫？有散弹，什么鬼啊？不怕！
好，搞掂。有呢个强力兵器有冇？哎 ，number 十三咩事啊？咩人嚟啊？早上好，你好似嚟过好多次咯。不如话咧，你俾我印象更加特别深。呢间机构咧，话晒都开咗好多年啦。你确实咧，嗰种咧格外唔听话嘅类型嚟嘅。你阿爸阿妈如果咁多次送你入嚟，为咗咩你唔知嘅咩？你呢个咩表情啊？哎，随你点谂啦，唔理你信唔信。喺呢度接受过咧矫正嘅学生，95% 咧都会成为一个听话嘅好孩子。心得加咗个好评啊！亲，你问5%，知道又点啊？等你翻去之后就冇咁多精力搞你嗰啲咩抗争啊！抗争都成个月啦，你呢啲根深蒂固嘅一个叛逆嘅想法咧，完全冇改变，睇嚟咧对你教育仲未够效果。我谂咗个办法，我觉得咧比起旧方法更加有意思。反正咧你都咧唔要你啊，不如咧摸晒身睇下几唔堕落。啊！咁又翻翻嚟呢度嘅，啊啲诱打嚟啊，敌袭，不如敌袭啊大佬，吓系咪脑残？鬼符紫色气体，瞬间搞掂呢个。南桥高等中学，姓赖，Come on baby， 哇！乜嘢啊？咩事啊？哇！我罩嘅无端端，我哋系朋友啊！需要三把锁匙，巫族之类。喂，我要 save， 唔该，唔好再揽我啦，姓来，好痛啊！你揽我揽到，哇！条路咁长。有啲危险啊！我要一步一惊心，需要主教学留锁匙。咁长嘅你 game， 哇！哇！点避啊，老兄？呢、這个射佢啊！哇！搞唔掂，搞唔掂，咁多开枪就要黐线噶！啲 AOC 嗰啲炸弹人啊，AOC 啲炸弹逼嚟，我摆到明系。喂！我嗰得开唔切枪，大佬啊！哇哇，流晒血，大佬，喷定枪啊！呢度应该冇啦嘛？热情粉丝送嘅祝福与欢呼，真系恐怖！炸弹兵粉丝系咪呢条路？呢度啊！哇，行咗咁耐！中咗几多十下，中咗三次炸弹，有个橱柜。直到而家咩，已经唔需要再负咩法律喺我面前全威力大咩嚟噶？呢、這个好似好巧妙呢个字 ，check 下先。啊，好大嘅胆，你敢唔敢？笑死！要整 I C K 送你看我的爱，你竟敢啊？OK， 敲呢个字我就系见过喎、啊。哇！真系要开枪。你的手速不够快，你即刻玩完。如果俾啲十零岁玩咧，整死紧啊！你怪鸡叫大佬，哇！真系黐线，系咁嗌啊！真系低能嘅条友，系。哇！如果呢度弹入嚟，我咪玩完。应该唔会啊嘛？佢呢度弹入嚟，我死紧啫。食个药先，搞唔掂啊！个女厕应该唔会入嚟喎，我觉得。唉，终于见到熟悉嘅嘢啦。
得，要杀呢几只，唔杀唔得，好烦。搞掂，清水，清水，健康剂，健康剂系咩啊？药啊，系 ，very good 啊，绷带五，猫咪叫啊。呢度坏锁，坏锁，哇！呢度唔入得住，咁唔入住啊！男厕唔入得上，开定拎定支枪先，冇事。嚟。冇事冇事，呢个 game 教到我无时无刻都要举枪。冇事冇事，诶，啱啱嗰条路嚟嘅。类似唔入得，好，有啖血迹。有鬼系咪？速速延伸，有嘢。主教學樓鎖匙，好。啊，好，非常好，繼續食，繼續食，繼續食小糧，繼續接住食。乜嘢全食便便，食便便影片。哇，好核突，唔想睇，唔想講。唔系啊嘛，企咗只咁嘅嘢喺度。哇！呢只系乜鬼嘢嚟噶？开完枪即刻走啦，要三二一，仲要紫色嘅你，乖啊！原来你仲有只喺度，走得啦系嘛？啊！玩完啦。咁啦好嘛，貫穿敵人，哇兩發，哇呢、這個難打，呢、這個真係真難打，真難打呢、這個。我哋用幾下炮打啦，呢隻我哋直接用勁槍打啦，步槍唔用啦，太咩啦。呢度有16發，用呢個啦，好唔好啊？48散弹，机枪75，手枪208，炸裂弹啦，系试下炸裂弹嘅威力有几炸裂啊！我哋哇唔炸裂嘅咯，喂哇哇，扣翻我血食招啊！喺呢度跳出去得唔得？唔得，好危险呢个武器，会自爆嘅呢个武器。可唔可以击退呢隻啊？试下啦，又如果呢度击退到，我就有胜算嘅，胜算大啲啊！唔好话有嘅，唔得，废，打，黐线！原来唔系佢，我啲榴弹打中自己，系佢识爆炸。哇！你睇下呢个技术含量几高，黐孖筋嘅散弹，我哋先射两发散弹先呢度。Nice， 散弹劲嘅其实，果然都系散弹最强啦。
果然你玩咩 game 都系散弹最强啊，发现点啊嘛？问题解除啦，哎呀，唔记得咗啊！哎呀！哎呀，冇晒啦我啲血，重复使用将重置计时。唉，呢啲咁嘅炸弹人真系，唉，冇啦嘛，我记得好似得一只啫嘛，系嘛？咁嗰度有黑影。又冇弹，有啲事情你唔会想记得。你好啊，呢个头先呢个啲咩啊？唔记得咗，主教学楼锁匙啊嘛，举定枪先啊！即系唔知黐线佬速我嘅大佬，系咪呢栋啊？好似唔系喎，攞层，系啊，攞多层呢度。走开！阿弟，我哋要执药，一定要啲药俾嗰啲炸弹人扣到得翻，所剩无几。啊，唔系垃圾桶先，最中意喺垃圾桶摆嘢嘅，啲作者好中意喺垃圾桶放嘢嘅，嗰啲咩布 X 梦咯，系放啲饭喺啲垃圾桶度。上边有冇嘢执啊？有。呢度好似冇鬼，我记得应该。OK OK， safe safe， 走。唔该，俾多啲药你，已经不多不多啦。因为头先我哋直接上，所以呢度有嘢执嘅应该。啊，有水饮。一樽，我哋执埋插埋垃圾桶，所有嘢都要立光，搜索，立晒佢啲嘢走。慢慢行。OK， 上面主学楼啊，冇记错。呢度有只好似。喂。行政楼喎，翻嚟 save 先。行政楼真系唔知喺边喎。呢度有嘢拎啊！全威力弹，咩叫全威力弹啊？哦，贯穿敌人，冇咩用啦，我都死咗啦。我死了，还顾什么出敌人？人已死，这里不知道被他炸了多少窝，真的没位了。 OK， 没有 safe， 安全，需要三把锁匙，锁匙生产器，真的这里好像没有。 OK， 没事，锁坏了没办法打开，不记得在哪边了。我哋要开个门，呢度主教学楼前，呢度好似已经炸咗，炸弹人已经开，已经系启动咗。嗯，又系熟悉嘅嘢地方。喺宣传栏贴咗通告，告知全校学生严格学习同埋遵守呢一个教育部门新规定，杜绝校内霸凌、校园暴力嘅产生。学生手册相关规定咧，关于对他人实施霸凌嘅处分咧，将会以记过处分，视为留诶、
将由记过处分升为留学留校察看。即系咩啊？即系本身系记过，然之后你就要留喺学校啊？希望各位学生咧可以咧严以律己啊，同时亦都希望咧遭到校园暴力咧即刻积极向老师举报。我举报陈小平欺凌我，喂，跟住又分翻奖金。咩塞特蛙海战？瞓觉走先，再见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我都差唔多了，我揾埋下一个 safe 位都差唔多啦。尽可能依家都打啲啦，因为依家唔知咩环境，反正都叫做有嘢执下嘅，都 OK。咁快啱先到场啊！真系迟到仲好讲喎，迟到仲敢讲出嚟啊！蓝痴，永远蓝痴都系冇嘢执嘅。但头先个好似系女痴啊嘛。好，散弹枪子弹。都 OK 嘅，可以清翻唔同，转即系转换翻其他唔同嘅子弹都唔错。开咗台入唔到嚟啊，入唔到嚟，竟然系冇嘢执喺度，走得走得走得。男同学唔使食嘢，咩男同学唔使食？讲紧咩？散弹枪子弹呢个垃圾桶突然之间点解？步枪子弹杀晒全党，全党好啦，你今日真系差唔多啦。我已经 cut 讲得太多会 cut 得太劲，费事讲得太多，要养声，养一养声先。哎呀！大家觉得如何？今日进度还好嘛？女同学要食嘢，男同学点解唔使啊？估唔到你 game 可以玩咗咁耐咯，系咪听日可以爆机啊？如果我嘅体力系 100%， 精神 100% 系可以做到一日爆机，即系听即系下次直播爆机。但如果好似今日咁咧嚇，你見到我有時可能停咗喺度咧，因為咧咳啊，咁啊費事咳得太大聲，咁啊少咳嘅話都冇辦法啦嚇，係啦，有時都少咳。咁但係如果熄咗聲嗰啲就係大咳啊嚇，大咳多休息就爆機用多兩三日搞掂，差唔多啦。我預都係六粒鐘左右啦，六粒鐘左右應該就係呢個 game 嘅極限啊。多休息啊，系啊，最重要就系唔可以讲太多嘢啦，尤其是呢啲基本上剧情 game， 你唔讲嘢就唔得啦吓。